OK， 各位，今期我哋依然係金葉蘭亭，前稱叫做新城金葉蘭亭啊。望出去呢，一樣係我哋一個東南方向，冇任何遮擋嘅景觀視野，同埋我啲山景。呢個陽台呢，一家幾口足夠噶啦。然之後呢，佢呢個係一個95.2平方嘅3房2廳2衛。門口入嚟位置呢，鞋櫃呢就已經位置幫你留好咗噶啦，可以喺呢度做個鞋櫃。咁呢，我哋一個 U 型嘅廚房，一家幾口綽綽有餘。包括我哋出邊呢個餐廳位置呢，都係足夠大噶。咁呢個客廳呢，開間呢都係4米度嘅，咁都 OK 噶啦。咁呢一邊呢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。主人房呢門口入嚟呢個位置都係可以俾你做衣櫃嘅。跟住我哋嘅洗手間啦，然之後呢邊呢就放床啦，1.8米床，同埋兩邊嘅床頭櫃。咁呢主人房嘅景觀呢都係朝東南嘅喎，望出去呢係冇乜任何遮擋嘅，連我哋嘅別墅群體景觀全部都睇晒，真係靚啊！呢間屋業主買翻嚟到而家呢就1日都未住過嘅。咁呢人哋依家就唔喺呢邊，所以呢就諗住放賣咗佢。咁呢個客房呢望出去景觀呢其實都 OK 嘅，包括我哋呢一邊呢個中房呢個房間景觀望出去都係冇任何遮擋嘅。咁呢就講明咗呢間屋就係我哋一嘅單邊位嚟嘅，所以呢每一個房間啲景觀啊，包括我哋露台望出去個景觀啊都非常之靚。全新未住過95.2平方，今日總價只需要76.8萬就可以攞低啦。有興趣嘅歡迎喺評論區同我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樓。多謝。